簡單嘅，兩邊條一邊，污糟邋遢都得。好靚，一條啊兩條，撳住佢1分鐘，一啲技巧都唔使。撳住1秒、2秒、3秒、4秒、5秒，咁就搞掂。9成上嘅魚都食用，鹹嘅，冇文化都搞得掂，唔使文化唔使技術嘅。嗰條咧，呢隻膠水散水都唔使力。嗰隻係隻體，同嗰啲差唔多，嗰啲好食啲。要芝麻，知道嘅，要辣醬冇？花個小錢買個香，5蚊雞有3支嘅今日推廣價，唔識嘅可以企埋1分鐘，靚可以學女，會，有牌嘅可以攞過嚟。10蚊，哇，808特種膠水，軟膠嚟嘅，濕水都唔會甩嘅。我要嘅係齋鵝同埋春卷，佢撈埋嘅係蒜蓉辣椒醬，呢個係我第一次食，好鹹啊！裡面包了薰衣糖，再加春卷，啲包好脆，呢個好食，脆脆嘅。有啲似腐竹啲味道，佢唔撈過個醬就冇咁鹹，撈過就好鹹。我更鍾意食呢個。